大家好，我係張兵哥，今日咧帶大家睇一個珠海最具有性價比嘅樓盤，單價咧只需要7800蚊一平方，總價只需要70萬，而工資都要2400到3000蚊，首期你冇聽錯，3萬到5萬蚊帶埋精裝修添。我哋身後嘅咧就係我哋嘅二期，我哋嘅入住率咧可以達到60%到70%，因為咧我哋呢個咧係剛需樓盤，總價平，咁我哋而家二期係清咗盤啦，咁我而家三期咧，我哋有一半係豪宅，我哋前方咧直接望我哋個湖景嘅咧係139平方嘅，嗰個單價咧就比較貴啲，大概係11000左右。咁咧我哋有126嘅個大3房，可以做埋4房。咁咧我哋嘅89平方咧係性價比最高嘅，最平嘅單價咧係只要70萬。咁好啲嘅樓層咧，即係多過3-4萬蚊啫，唔會多好多嘅。咁你仲想大啲上4房咧，就99到104嘅。咁你再想大啲嘅4房咧，就116嘅。嗰個價錢咧都係70-80萬嘅，真係好平。咁我哋樓下咧，我哋嘅商業街咧已經開咗業噶啦。先嚟睇下我哋個湖邊，而家咧呢個天氣咧係有我哋個荷花嘅夏天。我哋呢個湖咧其實叫做白鷺湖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可以睇到嗰隻隻飛喺度嘅，就嗰隻叫做白鷺啦。OK， 跟住兵哥腳步咧入我哋個小區睇下。港澳巴士咧已經通咗噶啦，早上一班，晚上一班，後期會唔會增加咧？肯定會增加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去我哋個萬達廣場同埋我哋個三甲醫院咧，大概係10分鐘之內就可以到噶啦。咁我哋前方對面個牌坊係叫做乾務嘅，乾務鎮中心咧，離我哋呢度開車咧，只需要3分鐘時間，所以講生活係好方便嘅。攝影師，你先睇下前面個湖景先，俾人哋睇下啊。嗱，我哋前面咧係嗰邊係冇種荷花嘅，所以講係好靚嘅。嗱，咁我再睇下我哋嘅左手邊，我哋左手邊呢一匹咧係我哋嘅幼兒園嚟嘅。咁咧我哋如果有呢個配套咧，咁後期呢套房你要出手啊，或者細路仔要讀書咧，讀幼兒園咧係好方便嘅。咁睇翻我哋呢個路上，呢個咧係我哋個湖邊，實質上咧係我哋發展商喺呢度管理嘅，所以講咧睇起身個綠化就好靚啦。咁喺8000蚊到1萬蚊左右嘅單價裏邊咧，呢個樓盤可以算得豪宅噶啦，因為咧綠化好靚，樓好靚，仲有我哋個高層係叫做小高層，總高唔超於20層，所以講咧係成個珠海嚟講係非常之少啲低密度嘅小區嘅。你依家嚟到126平方呢隻皇牌戶型同埋我哋個河景戶型，咁係非常之安靜嘅。咁呢隻戶型咧，客廳咧將近有50個平方，非常之大氣。點解有咁大咧？兵哥同大家一二講清楚。咁咧我哋可以睇到嘅，嗱，入戶門位置咧，我哋個鞋櫃位咧就將近有2米嘅。嗱，我哋可以望到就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嗱，咁咧我哋嘅右手邊咧就有我哋個房間嘅。呢個房間咧可以擺1.8米嘅大床，再做個衣櫃咧都有空間嘅。嗱，咁我哋呢邊咧全部係全智能嘅，呢個咧係連接我哋嘅物業嘅空調咧，你後期可以同我哋咁做個中央空調。嗱，入嚟之後咧呢個位置咧，嗱，可以擺個酒櫃嘅，非常之大氣。另外嗰邊廚房咧，呢度擺張6人台，嗰邊咧有我哋嘅冰箱位同埋我哋嘅烤箱位。咁我哋嘅廚房交標咧係有埲牆嘅，咁我哋咧做到中西廚嘅，嗱，非常之大，因為我哋廚房咧大概有15個方嘅。你睇下呢邊咧仲有個倉嘅，洗手台呢個位置2米幾，啊，炒菜呢個位置呢度咧3米幾嘅。咁咧我哋帶精裝咧，呢啲全部係我哋嘅交樓標準嚟嘅，我哋交標非常之高。一陣間到門口可以睇到我哋嘅2期嗰度咧已經入住咗60%到70%噶啦。咁我哋睇下我哋嘅客廳，客廳點解會有50-60個方咧？其實咧我哋係4房嘅126，但係咧我哋將個房間咧打通咗，佔用咗一個房間大概係15平方左右，客廳就會大咗15個方。咁咧出嚟睇下我哋嘅陽台，嗱，咁我哋而家喺3樓咧都可以望到我哋一小部分河啦。咁如果我哋喺5樓、10樓、8樓咧，可能更加清晰。嗱，咁咧攝影師可以望下我哋個2期呢邊，我哋2期咧係全部賣晒噶啦。我哋咧而家目前做低首期3萬蚊，咁呢隻戶型咧係大概2公4800蚊左右，咁你就可以賣到126平方個大4房。咁如果你想做大客廳咧，就希山個房間就叫做大3房。咁我哋後邊嗰啲，話點解呢個戶型咧，總價咧會貴啲咧？因為佢係睇河景嘅，咁佢單價咧為個9500蚊。另外有啲睇唔到河景嘅戶型，但係望成個小區嘅咧，佢個價錢咧先係幾錢啊？最低70萬，咁首期3萬蚊，月供都係3000蚊唔到嘅，所以講我哋好多選擇。嗱，呢個房間咧係我哋嘅客房，呢個客房就比較大啦。呢度做個大師台，仲可以有衣櫃位，包埋我哋呢個房間咧係直可以望到我哋個河景嘅。咁3樓、5樓以上就望得更加靚。OK， 咁咧我哋嘅洗手間咧係乾濕分離嘅，
呢啲咧睇到嘅咧就係我哋嘅交標嚟嘅。呢個洗手間咧大概有8個平方，非常之大氣嘅。呢啲洗手台呢啲全係交樓標準。咁咧我哋嚟到我哋嘅主人房，主人房就非常之有特色嘅。嗱，我哋可以睇到就係入嚟之後咧，我哋嘅玻璃咧係兩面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如果你喺樓上咧坐喺度啊，同你老婆飲支酒啊，或者傾下偈啊，直望住河景，係咪好舒服咧？咁咧我哋嘅呢個位置咧係送個面積，咁我哋做咗個櫃仔，你可以擺個保險櫃喺呢度。咁我哋嘅飄台位咧非常之大嘅。咁我哋睇下我哋嘅衣櫃，衣櫃係非常之特殊嘅。嗱，我哋呢個位置咧已經做咗衣櫃，呢個位置可以擺啲嘢。咁我哋裏邊咧都可以擺排衣櫃，同埋呢個女主人化妝嘅地方。呢啲地方咧可以放我哋嘅包包。嗱，睇我哋入嚟睇下我哋嘅洗手間。呢個洗手間咧係唔佔用位置嘅，乾濕分離。咁我哋新型嘅設計啦，可以望到就係呢啲全部擺喺裏邊嗰啲沐浴露嗰啲啊。所以講咧呢一間房咧佢嘅特色咧就係河景，同埋每個房間係非常之大，個主人房20幾平方嘅。咁咧跟住兵哥咧再睇我哋個89平方嘅，因為89咧係性價比之王。因為我哋而家嚟到我哋89平方呢隻戶型係3房2廳2衛嘅。咁咧我哋賣緊嘅咧係有4棟同埋我哋1棟嘅。咁我哋個4棟咧係唔睇河景，咁咧佢個價錢咧又要比我哋個1棟咧要平翻大概係5萬蚊左右嘅。咁咧佢係一個戶型咧，佢係3個房間朝南，同埋我哋嘅客廳朝南。我哋89平方嘅客廳對住個陽台咧，大概有我哋個6米左右，非常之闊落嘅。跟住個兵哥我哋一齊入嚟睇下。我哋左手邊咧呢個位置咧做個鞋櫃位咧係有3米幾嘅，非常之闊落。而且咧我哋右手邊嘅廚房咧係非常之大窗戶同埋光猛嘅，係我哋可以望到就係呢啲咧係我哋個交樓標準。咁咧你大部分89平方嘅房咧係做唔到咁大嘅。咁點解話冇有冰箱位咧 ？OK， 我哋可以睇下呢邊咧係炒菜。咁我哋呢個位置咧而家整到個西廚台，其實呢個位置咧可以擺個大冰箱嘅。但係咧我哋呢一匹咧都有可以俾個空間你做大冰箱。嗱，你睇下，所以講呢個位置咧佢就唔會佔用我哋廚房嘅位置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嗱，入嚟咧呢個餐台咧可能89平方，大家覺得會細少少，但係如果你擺個圓台再斬出嚟咧就會大啲。兵哥有一講一咁我哋嘅客廳咧點解會咁大咧？咁一個89平方嘅客廳咧將近大概40方，又因為咧我哋佔用咗一個房間嘅位置嘅，同大家講清楚咁如果交樓標準咧，如果想要3房咧，咁呢個房間咧就要保留啦。咁客廳就會細少少，細少少咧3米幾嘅客廳已經足夠噶啦。睇下我哋嘅陽台，我哋陽台左手邊咧2樓有一個位置咧係可以擺洗衣機嘅，裏邊咧大概有1米深嘅。咁我哋嘅陽台咧大概係5米，非常之闊落。呢個位置咧都可以直接入去嘅。咁我哋可以望到而家我哋全部起緊呢棟咧就係我哋個139嘅樓王單位啦。OK， 咁入嚟再睇下我哋裏邊。我哋裏邊可以望到嘅就係我哋交標咧係沙發嗰啲冇嘅，但係咧大部分咧我哋個硬件都係有贈送嘅。咁我哋呢個洗手間咧就會比較特殊啲。呢個洗手間咧入嚟呢度係洗手台，左邊有洗手間，右邊咧係沖涼。咁咧因為我哋做到戶戶朝南，即係同我哋個樣板間同埋我哋個房間3隻房間朝南，所以講呢隻戶型係實用率100%嘅。呢個咧就係擺咗1.8米嘅大床，因為我哋贈送咗大概2個方嘅，呢邊整個書台仔再做我哋個衣櫃冇問題嘅。跟住兵哥咧入嚟我哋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入嚟之後，首先睇下我哋個衣櫃先，2米左右嘅衣櫃位，同埋1.8米嘅大床。我哋呢個咧係做到2邊窗嘅，咁咧我哋坐喺呢度咧就可以望我哋個河景嘅，非常之舒適嘅。咁我哋呢邊高層少少咧就係望我哋小區嘅。咁再睇下我哋洗手間嗰度，我哋洗手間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可以望到就係都係同啱先咁，右手邊咧上廁所，呢邊咧就沖涼，咁就唔佔用位置。其實我哋個戶型咧係比較多嘅，我哋仲有116、99、101、104、139，但係咧兵哥咧今日重點影3隻戶型，點解咧？因為89係剛需，99 4房係剛需之剛需，126咧係私式4房，跟住兵哥咧會睇翻我哋個99嘅4房，走。我哋而家嚟到我哋嘅4房單位，幾萬蚊首期買99平方個大4房，南北通透嘅，總價大概係88萬。你俾咗首期幾萬蚊，月供咧係3500蚊左右有嘅。咁呢個房間咧睇起身唔係好大，但係咧擺咗1.5米嘅床，再做個衣櫃咧仲有空間嘅。
咁我哋嘅鞋櫃位呢個位置咧係贈送面積嚟嘅，嗱呢度大概係有1.5米左右，入嚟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個右手邊同埋左手邊咧都係我哋嘅客廳嚟嘅，客廳係做到南北通透嘅。咁我哋而家賣緊呢一棟咧係3棟，咁咧我哋就有一棟賣緊，一棟咧係直接望小區樓間，佢有100幾米嘅。點解我哋做2晚間做喺3棟咧，望到出邊咁嘅樣咧？因為我哋呢一棟嘅樓上咧係要望到我哋嘅河景嘅，咁前方我哋右手邊咧係我哋嘅2期嚟嘅。咁睇下我哋嘅呢個位置嗱，我哋呢個戶型咧99平方都有個6米左右嘅陽台嘅。咁跟住邊個再入嚟睇下，我哋客廳咧大概係3.6米左右嘅開間係夠使嘅。嗱呢個客廳非常之大氣，南北通透嘅。呢個位置咧可以整個酒櫃。睇翻我哋嘅廚房嗰邊咧，我哋交標咧係有埲牆嘅，咁而家我哋做到西廚，咁我哋個櫃仔咧同埋我哋個廚房三件套咧都係我哋個交樓標準嚟嘅。呢度咧仲有個窗戶嘅，咁我哋賣緊嘅一棟咧樓間佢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咁入嚟睇下 ，OK， 我哋個第一個房間咧係朝南向，而且個房間咧係可以擺1.8米嘅大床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個客房呢邊咧就比較特殊啦，呢個位置咧去做洗手台。裏邊咧係洗手間，係乾濕分離分開嘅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就係嗱呢一匹咧，呢個係我哋可以講兒童房，但係呢個兒童房嘅空間係非常之 OK 嘅。呢邊仲可以擺個書台，呢度仲可以做個衣櫃嘅。咁睇下我哋個主人房先，主人房入嚟咧就非常之大氣啦。嗱呢個位置做個衣櫃1.5米左右，嗱呢個位置咧都可以做衣櫃或者做梳妝台。咁睇下我哋洗手間先，靚嘢我哋最後睇。OK， 洗手間乾濕分離嘅。呢邊嘅床就非常之靚啦，99平方做4房，主人房仲咁大，而且係兩面嘅大窗戶，哇，非常之正。呢個位置咧都可以放個保險櫃嘅。咁我哋呢一棟嘅高層咧係可以望到我哋河景嘅。咁99平方做4房，空間而且還算 OK。咁如果大家睇咗呢個盤咧，其實好多人知道係3萬到5萬蚊首期嘅，咁剩低嘅咧全部月供。咁我哋嘅戶型咧，我哋再重複一次，點解要重複一次咧？因為咧要大家記住嗰個價錢，89平方最平70萬，首期3萬到5萬，月供3000蚊唔到，2800到3000。89平方，我哋有2隻戶型睇河景嘅，可能貴翻幾萬蚊。OK， 咁我哋嘅99咧就總價88萬左右，首期都係俾幾萬蚊，月供都係3500蚊左右。咁我哋99同入101戶型係差唔多嘅。咁再到我哋116咧。加大版嘅99嘅，即係相當於價錢咧係貴翻12萬左右。然後咧到我哋126嘅咧，單價係9500，咁我哋個大4房可以將客廳做到50個方，即係非常之大氣。咁我哋139咧係臨河單位嘅，嗰個價錢咧係相當於嚟講係會貴翻少少，因為咧係小高層嘅，係要去到1萬蚊左右嘅。咁咧大戶型咧有冇再低首期咧？我哋拭目以待。可能都會可以做低首期嘅。咁如果大家睇緊呢個盤，又想低價入手，咁咧呢個盤係非常之啱嘅，因為最平嘅咧700千蚊帶埋精裝修，有車可以直達荃灣太子嘅。咁呢個周邊咧，我哋去到乾務鎮中心咧，係只都要1個紅綠燈嘅。咁我哋周邊嘅學校配套啊，同埋夜市啊，同埋萬達廣場咧，都係10分鐘以內，同埋三甲醫院、真醫5院啊，所以講呢個位置咧係非常之方便。呢個盤咧。入住率係非常之高，即係喺5年之內嘅新樓嚟講，呢個入住率咧可以排名前3名嘅，所以講係非常之舒適嘅。如果大家感興趣，如果中意咧，記得揾翻兵哥啦。呢期咧係咁先啦，拜拜。